大家好，我係 Athena，今日我哋就要出發去少女峰啦。上少女峰咧有幾個唔同嘅方法，而我哋咧就選擇咗搭纜車上去。咁嗰架纜車咧就叫 I-Girl Express，咁其實係2020年先開始運行㗎。纜車入邊嘅空間咧非常寬敞，可以坐到起碼20個人啊！而上升嘅速度都非常之快，大概坐幾十分鐘就上到去啦。一上到上邊咧就已經係2300嘅海拔，所以咧大家記得要着夠衫。呢一度咧就係一個中途站，俾大家適應下海拔。因為一出到去咧就已經可以見到好近嘅雪山啦。好彩咧天氣都仲係好好。即係佢係魚。然後我哋等咗一陣之後咧，就再搭纜車上去少女峰啦。因為上少女峰嘅遊客咧非常之多，所以我建議咧大家一定要預早去 book 定個位先啊。搭咗一陣咧，就已經上到3000幾米海拔。喺呢度咧，架車會停低大概5分鐘左右啦，再俾大家適應下海拔嘅。咁咧，佢有一個大嘅窗，係俾人哋睇下出面嘅風景喎。但係因為前面太凍啦，其實如果唔咁咧，大家都唔美卡嚟嘅。要睇個面。咁我哋一出到去 View Point 嘅時候咧，就好唔好彩地，原來個天氣咧係唔穩定，變咗都幾大風雪，大家都可以見到啦，白茫茫一片咁樣。不過呢個都係有預過嘅，因為喺山上面嘅天氣係比較唔穩定噶嘛。咁所以逗留咗一陣之後咧，我就決定去咗其他地方先，等之後天氣好啲嘅時候再去。咁我哋見到啦，原來 Jam 都有上過嚟呢個位去做表演嘅喎。咁我哋去咗第二個位咧，都係比較多人去嘅，就係一個有得玩飛索嘅地方。咁我得意咧，呢一度咧係有一個 tuck shop 俾人哋去買飛啦。咁買飛之餘咧，佢依家就係呢個排 zip line 啦。係 first 玩唔到，就要喺度補翻數。喺呢度試過去。係咪可以？飛索嘅價錢咧都係大概20至30一個人，都唔係真係好貴。咁呢段時間佢掟埋嚟
新來。而最神奇嘅係咧，喺我哋等太途中咧，有部分地方開始雨天嘞喎。咁喺排隊上去玩飛索咧，就比較隨意嘅。我哋就要將呢個人物品擺喺後邊嗰個長凳度啦，咁係唔可以孭任何袋嘅。咁咧，你見到嗰個工作人員咧，去幫我哋戴上呢、個叫做衫啦，同埋扣嗰啲安全繩嘅。咁之後咧，我哋就要徒步自己去行上去嗰、個起飛嘅開始嘅位置。咁記得大家要慢慢行啊！如果唔係有高山反應嘅朋友咧，就會比較辛苦嘅。咁好彩地咧，大家見到我哋準備玩嘅時候咧，就竟然出現晴天喎。咁工作人員啦都好詳細咁樣去教我哋究竟要點樣去安置呢個安全扣嘅。咁首先啦，佢係有兩個扣嘅，有一個扣係固定喺條繩度啦，另一個扣咧係再固定喺即係有雙重扣去固定。咁落嘅時候咧，就要先除另一個，再除埋整翻嗰一個。For the start, you hold here. While you're flying, you can take your hands away, okay? 工作人員就扶住我哋1數3，就會推我哋出去啦。You ready? Yes. 3, 2, 1, go. OK 啦，同埋我而家見到啲雪橇喺雪山上面嘅樣真係好開心，睇嚟佢哋比較適合喺冰天雪地嘅地方生活。喺我哋行到翻去嘅時候就開始落雪喎，竟然，跟住我哋就買一杯熱嘅朱古力暖一暖身，跟住就再出發，孭翻啲袋行去再影下相。咁我哋去完玩飛索嗰度啦，就行過一個冰檔，雖然但係就覺得冇乜嘢特別嘢好睇嘅，同埋個地下好跣啦，大家記得要小心。跟住我哋就去食飯先啦，都係好簡單，食咗個快餐啫。不過簡單食完飯之後咧，又開始炒晒飯。TikTok。
晝嘅時候呢，我哋就已經搭翻火車落翻山啦。咁少女風暴地感覺真係好變幻莫測啊！短短嗰幾個鐘經歷過藍天白雲啦、落雪啦，同埋好大霧咁樣。咁我哋呢，依家就要搬酒店。咁我哋搬另一間酒店呢，叫 Eigerfield， 就喺我哋本身 Hotel Sonneberg 嘅樓上嘅，都係要行山路上去㗎。個感覺咧就比較似 Airbnb 係自助式嘅，咁先揀得嚟個 room tour 啦。咁房間其實整體望落去都幾好嘅，不過咧有個有趣嘅地方就係咧，佢出邊個走廊，佢係有道門咧，從廁所通出去叫做露台嘅位置啦。咁其實個露台好大一條走廊嚟嘅。都係可以望到艾格峰嘅，但係呢個景觀就冇Sonneberg咁好啦，因為有樹啊咁樣遮住。不過有個奇怪嘅地方就係呢，佢呢條露台呢係通往其他房啦，同埋一個 lobby 嘅。咁變相呢，如果係即使係三皇浴室嘅門啦，其實透過窗簾嗰條罅呢都可以望到有個廁所入邊沖涼嘅位置嘅喎。唔知點解啦。咁我哋 settle down 之後呢，就行翻落去食個飯先啦。咁我哋就隨便揾咗一間餐廳去食啦。咁其實個餐廳嘅裝修都好靚嘅。我哋就嗌咗一個牛扒同埋一份豬扒嘅薯條。咁味道就正常冇乜特別。晚飯後呢，都撞正呢個日落啦。咁我哋行翻去酒店嗰段路咧都非常之靚，度都唔知應該要點樣表達好啊，所以大家就自己慢慢感受啦。下條片再見啦。Oh, I used to believe sin made you angry with me, but then you came close and tore that old veil. You said you were proud of me. We cannot forget, it's all about love, the love of the Father, Spirit.